嚟到2026年第18條呢一度咧，佢就講到有一個袋，咁就會有5張卡，咁佢嘅數字咧分別就會係2、2、3、4、6。而家咧就同一時間喺個袋入邊就抽2張卡出嚟，就想知道嗰2個數字加埋就大過7嘅機會率會係幾多？咁所以喺呢度咧，我哋就必定係要先畫翻個表出嚟。咁我哋左手邊就會係2、2、3、4、6啦，右手邊同樣地都會係2、2、3、4、6。由於咧係2張卡同一時間抽出嚟啊，咁所以我哋喺打斜呢個位置就先刪除咗佢。意思就即係話你唔會抽到2張卡都係3，亦都唔會抽到2張卡都係4，咁如此類推啦。咁我哋就睇翻啦，加埋要大過7嘅話，咁你2加6就一定大過7啦，3加6、4加6呢一啲咧都一定會係大過7㗎。咁同樣地，下邊打橫呢一度同樣都係。咁所以變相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寫得翻今次個 required probability 就會等同於我哋總共咧就會有8格符合得到㗎。咁 over 翻其實全部咧，我哋就先睇翻一行就有4格啦，咁所以5行就會有20格，咁所以咧就會係8 over 20，最終 simplify 咗佢咧就會等同於呢個2 over 5，因此呢條答案就會係 C 啊。